嗱，當我哋個年紀越嚟越大，你會發覺我哋嘅記憶力越嚟越唔好，甚至有人懷疑自己可能會患上老人痴呆症。咁我哋可以點做呢？想健康跟住嚟，大家好，我係葉晨醫師。前幾日咧，我有個老太太嚟睇病，佢就投訴佢啲記憶力就好得人驚，轉頭就唔記得嘢啦。佢就問我有咩方法可以幫助佢將嗰個記憶力唔會延遲得咁差，甚至乎慢慢提高少少。咁其實我哋人體咧就有12條經絡咧，由頭走到尾，或者由腳走翻上嚟咁樣嘅，佢係循環不息咁樣去走嘅。咁而有5條陽經，陰陽個陽就會走到頭上邊嘅。咁而頭上面嘅穴位咧，亦都有40幾50個咁多嘅。咁呢啲穴位咧，佢唔單止可以控制同埋調節我哋個氣血循環啊、臟腑功能嘅，佢就起到一個好重要嘅作用嘅。嗱，呢12條經絡咧，其實你就諗下，好似highway 裏邊高速公路裏邊塞車一樣如果佢塞車嘅話，就等於我哋嘅氣血循環唔好，咁你個記憶力點會好啊？係咪先？咁所以以下落嚟咧，我就教大家點樣去幫助自己呢啲氣血可以循環，幫助你嘅記憶力更好啦。咁如果做呢啲咩按摩有咩好處咧？首先佢會幫助你個記憶力提高，氣血循環好咗，咁你失眠又會改善，白髮甩頭髮亦都會改善嘅。咁甚至乎有人都話我做咗呢啲咁嘅頭部按摩之後咧，我唔單止記憶力都好，我覺得我面色都好，因為當你個頭上邊呢個氣血循環好咗，你個面嗰啲顏色嗰啲膚色都會更好嘅，咁美容效果就會更好啦。首先咧，我好建議大家咧用啲梳嚟梳頭。咁咧最緊要咧就係要用最好就係靚嘅梳。咁我好多時咧，我自己同埋我媽咧，我會俾呢啲靚梳佢嘅。呢啲真係要用人手做嘅靚木嚟嘅，就係千祈唔好用嗰啲膠梳，因為膠梳當你梳頭髮嗰時咧就會產生靜電，咁對嗰個氣血循環就冇咁好嘅。咁梳嗰時咧，你可以由頭前邊一路梳到去後邊，前。慢慢咁梳到去後邊，一路咁梳完咗之後咧，你隨便點樣刮佢都得嘅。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氣血循環。咁用梳之外咧，譬如有時我會自己去散步晨運嗰陣時咧，我都會一路梳。咁如果有時手頭上我冇梳，唔記得帶梳咧，我會用手指，用10個手指就一路咁樣刮上去，一路咁刮上去，用少少力，然後咧。我會用指甲，唔係用個指腹，因為個指腹個力度咧就只不過係一種舒服嘅感覺啫。你要有少少嘅刺激，就係個指甲敲打落去有少少嘅刺激嘅作用。咁呢啲都係可以幫助你個氣血循環嘅。咁除咗頭部之外咧，最緊要按摩嗰個耳仔，因為耳仔咧我哋喺前幾集嗰度咧有講過啦，大家可以去睇翻嗰個耳仔對應我哋個身體嘅部位嗰一集。咁咧我哋個耳垂咧就係我哋代表我哋頭部嘅，所以我哋經常按摩或者拉扯嗰個耳仔咁樣當你睇緊電視幾時得閒等緊車嗰時都可以一齊咁樣拉。當你咁樣拉嗰陣時咧，亦都會刺激到嗰個頭部嘅氣血循環嘅。另外一樣就係個頸部，因為頸部咧好多時咧喺我臨床發現咧，老人痴呆又好嗰啲記憶力差都好，總之係腦部嗰啲氣血循環問題嗰啲人咧，唔一定真係腦部有問題。咁當然有啲係真係有腦部嘅問題嘅，但係好多時我都會發現咧，佢哋係個頸嗰個供血不足如果一邊頸供血不足，佢會影響呢邊頭嗰啲氣血循環，令到你所謂嘅老人痴呆帕金遜症咁有啲人就會有眼部一側
嘅眼部啊，或者個聽力啊會下降啊，呢啲都同嗰個頸嘅供血有問題有關係嘅，所以好建議大家咧經常按摩個頸。咁我朝頭早起身咧，我會咁樣交叉對手，然後咁樣按摩自己，甚至乎你都可以咁樣捽下都得，咁樣敲打自己，甚至乎用個拳頭嚟咁樣打自己，咁樣咧係絕對可以幫助嗰個氣血循環上到嗰個頭上邊嘅。咁另外咧，仲有我哋手指，我哋手指係非常同我哋嗰個腦部有關係嘅。我哋可以得閒冇嘢做咁樣敲打自己，5個手指同另外5隻手指互敲。因為咧，點解手指係會刺激我哋頭部咧？因為我哋嗰個手指尾啊，就係嗰啲經絡去到最後嗰啲穴位嚟嘅。譬如咁講，如果中風嘅朋友咧，如果我哋即時見到中風朋友咧，我哋中醫會點處理咧？我哋會喺嗰啲手指尖呢啲咁嘅穴位咧，我哋有嗰啲叫做井穴喺嗰度放血嘅。當放血之後咧，如果係及時放血咧，可以對嗰個中風嘅後遺症咧就會減到最低嘅。所以點解手指同個腦部關係亦都非常重要。所以得閒冇嘢做就敲下你哋嘅手指啦。咁另外咧，中醫講咧，腎生水，腦為水海。咁啊，用現代嘅生物學嘅角度嚟講咧，咩叫水海咧？其實我哋可以睇水海就係作為我哋神經營養嘅分子。所以當我哋想我哋個腦有充足嘅水海，有充足嘅能量去思考去記憶嘅時候咧，我哋處理腎呢個經絡咧就係非常重要嘅。我哋一定要幫助腎呢個經絡通暢。咁腎有個穴位係非常重要嘅，佢喺邊度？啱啱同個頭頂相反，就佢喺個腳底嗰度。咁喺腳底有個穴位叫做湧泉穴。咁湧泉穴咧係幫助我哋補腎一個非常重要嘅穴位嘅噃。咁大家睇下湧泉穴喺邊度？係平時我點樣刺激個湧泉穴嘅？我哋係唔計嗰啲腳趾嘅，由呢個點開始到腳踭呢個點咧，就由上向下拉到1/3嗰個凹位嗰度，係啦，就呢個穴啦。咁我哋就進行一啲慢慢同埋有少少力嘅按摩。當我哋刺激湧泉穴嗰陣時咧，佢會有一個反射嘅作用上到去頭上面嘅喎，所以大家有事冇事坐喺度睇電視都可以按下個湧泉穴㗎。咁另外你哋都可以食翻啲補腦嘅食物嘅食療，譬如黑色嘅食物，黑芝麻、黑豆、黑棗，逢係黑色嘅嘢咧就係入腎呢個經絡同埋呢個臟器嘅。咁多啲食呢啲啦。另外可以食啲堅果譬如合桃。咁合桃嘅形狀咧，大家打開個硬殼睇下，其實佢同我哋嘅腦個形狀係差唔多嘅，所以我哋叫做以形補形，可以多食呢啲食物嚟到去補你個腦啦。嗱，希望大家睇完呢個視頻之後咧，唔會忘記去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同埋打開個鐘仔，同埋轉發俾有需要嘅朋友啦。好啦，今次講咁多先，下次再見，拜拜。